喂，老細，感受下呢個景觀先，係咪一覽無遺啊？如果你喺中山買樓，想喺離深圳近嘅，今日呢個樓盤呢，你絕對一定要睇下啦。點解咁講呢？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咁呢個開發商呢，係有越秀同埋建發雙國企開發嘅一個雙國企嘅現樓嚇。咁大家見到呢，成個樓棟都係起好晒噶啦，今年呢就可以交樓噶啦。咁佢有咩亮點呢？話我哋唔可以錯過呢。第一個呢，就係交通嘅問題。咁你首先交通，大家見到啦，呢個位置100米就係我哋嘅地鐵口啦嚇，中山唯一一個離得最近屋苑嘅地鐵口，同埋呢，我哋嘅商場嚇，行路過去嘅話2-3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嘅一個太陽城商圈，入邊呢，衣食住行同埋咧寵物店都係有賣嘅。嗱，而家樓下都有咖啡店，咁你後期嗰度呢，亦都會有寵物店啦、理髮店，呢啲全部都係有賣嘅。喺深圳嘅情況下呢，我哋可以搭17蚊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前海灣，搭地鐵可以去到深圳灣啦，或者係福田啦。咁呢個地鐵呢，2027年通車，咁我哋通車之後呢，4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廣州珠江新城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入去睇睇佢嘅園林。OK， 我哋而家呢就入咗園林入邊啦嚇。所以大家見到呢，我身後嘅呢啲大草坪呢，同埋呢一忽嚇，呢啲園林呢，全部都做好晒㗎啦。成個屋苑嘅樓棟呢，都係採用咗獨棟嘅設計嚇。大家見到啲樓間距呢，都係比較闊落嘅，所以隱私性方面呢，都係比較強㗎啦。同埋呢，小區呢，入邊呢，都有健康跑道啦，同埋我哋嘅游泳池啦，同埋我哋嘅細路哥玩嘅嗰啲遊樂設施都係有晒嘅。我哋而家就喺樓下嚇，咁而家入去帶大家感受下呢個大同係如何先。首先大家見到啦，呢度點解種一個草呢？咁大門出嚟呢，就有啲嘢擋住，咁樣就一個隱私性啦，同埋風水方面都係一個比較好嘅嚇。同埋呢度嘅位置呢，仲有一個即係嗰啲長者唔方便嘅話，走樓梯嘅情況下，都有一個冇障礙嘅地方可以走過去呢度嘅嚇。咁呢度呢，亦都係走樓梯嘅位置啦。咁大家去感受下。呢度咧唔係直隊嘅嚇，佢係腰字形匯住嚟嘅上嚟嚇嘅一步一景嘅，上邊仲係有嘅。再次感受下呢個大堂啦，係比較氣派嘅。同埋咧呢個位置啊，後期咧佢會做翻一個大門嘅位置係玻璃嘅。後期咧你要有指紋啦，或者人面識別啦，或者啲卡先係可以入得到去嘅。咁呢邊咧就一個範會所嘅位電梯嘅位置，睇下點樣嘅先。佢個電梯咧，佢用個都係入立嘅。都係比較方便嘅嚇，咁大家嚇而家撳電梯，係我哋呢度咧係2梯4戶嘅，所以咧各方面咧同埋密度咧都係比較好嘅。咁而家嚟睇一個89方個交標嚇，咁呢個戶型咧就適合咗1家3口嗰啲戶型，佢係帶雙套間㗎，呢邊係廚房個位置嚇，咁廳都係一樣嘅咁大。咁呢邊咧就係3間房加一個主套嘅位置嚇，咁佢個主套咧亦都有比較亮點嘅就係佢呢個主套咧就做到南北對流嘅嚇，咁大家見到啦，呢度都係咁闊嘅。咁我哋咧再帶大家去睇下113方個4房，呢個咧就113方嘅大橫廳嘅設計，適合咗咧就係3代同堂嘅嚇。咁入門口咧就一個廁所，同埋隔離咧就一間房嘅位置嚇。咁再過嚟呢邊咧，大家見到個櫃咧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大家感受下啦，呢個廚房個位置都係比較闊落嘅，放咗雙門嘅大冰箱啦，係嘛？咁你而家咁樣照過嚟嘅話，成個廳個開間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廳出咧就係陽台個位置。咁陽台咧呢個陽台嘅特色咧就比較大嘅。點解咁講？佢呢個位置係特別闊啲嘅。咁你後期呢度如果封咗佢嘅話，仲可以做埋一個茶室先。我哋再去睇睇嗰3間房又係如何嘅先啦。右手邊咧就一間房，呢間房咧嘅特點就係呢兩邊咧就可以打通嘅嚇。咁過嚟咧呢間細房，平時如果你唔住人嘅話，你可以做雜物房，都係冇問題嘅。咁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個位置嚇。咁呢啲咧全部見到啊，都係交標，除咗攞得喐嗰啲冇晒。呢啲嗱，大家感受下。做好嘅呢個示範單位嚇，大家後期都可以參翻呢個位置。如果大家覺得呢個113方個4房覺得細嘅，我哋仲有一個127方嘅5房，我哋去睇睇。呢就係127方個5房個位置，咁大家感受下先。首先呢邊就係而家發展商咧做咗一個示範嘅嚇，呢個廚房同埋呢度一個賭台嘅位置，後邊你做翻個賭台，咁呢個位置可以望到就係我哋嘅地鐵口啦。嗱，大量建設緊。呢個位置重點嘅就係呢度咧係送嘅，完全贈送俾你。後期你好似咁樣打通佢都係冇問題嘅。嗱，呢個廳個開間係咪非常之闊？咁呢127方咧，佢就係南北通透嘅嚇。咁露台咧
同啱先咁樣一樣咁長。佢有一個優勢就係咩呢？呢度呢，呢個位置，呢度仲有一道門，就係通住我哋其中嘅一間房嘅位置。嗱，呢度穿過嚟，我哋就入咗第一間房嘅位置啦，係咪先？如果第一間房入嚟呢，因為隔離呢仲有一間房先。嗱，呢個呢就係變咗第三間房啦。如果再入嚟，我哋入到嚟呢，呢邊呢就係一個三段式嘅工位嘅位置。呢度呢就係一個送一半嘅一個房間啦。重點我哋係睇下主人房。咁入嚟呢，主人房嘅位置係咪大家感受到非常之闊落？同埋呢度係咪送咗一個做咗一個衣櫃？後期你都可以按照咁樣做都冇問題。嗱，呢度嘅位置入邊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OK， 各位街坊，我哋就今日就睇完咗呢個盤啦嚇。咁你首先同大家總結翻啦，我哋戶型咧有89方嘅3房，113方嘅4房，127方嘅5房嚇。咁生活配套方面咧都係比較優越嘅嚇，步行嘅都係2-3分鐘內都可以滿足晒所有嘅衣食住行。個樓價咧就係平均咧就係1100蚊一尺嘅啫。交通方面咧，你翻香港嘅話，你走深圳都係1個鐘內就可以搞掂㗎啦。如果你對生活有追求，對周邊配套有要求同埋交通方便嘅話，咁呢個樓盤咧係你一個不錯嘅選擇嚟嘅。如果我哋咧亦都有香港嘅專車嚟接送嘅，如果各位街坊真係有興趣嘅話，盡快聯絡我，我哋實地考察。